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Yoyo 啊。今日咧，我哋咧就嚟試食鮮糖，觀眾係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龍媽。今日為大家玩呢個食鮮糖遊戲啦。咁咧，今次咧我哋就快食一粒先啊。然後一陣兩粒。好，開始。3、2、1。你攞咗。咁咧，我驚阻住呢啲時間，所以好快就將呢個。對唔住啊！啱去超市就咩啦？好。咁啦，我都攞一粒。試食啦。嗱，呢粒啦。哇，好酸啊！好鮮啊！真係超鮮啊！呢個咧喺來來啊、百佳啊，好鮮。新耀啊都有得買啊，仲有士多都有得買嘅，有啲士多。好，我食晒啦。仲有好多種味，好鮮啊！有可樂味，有檸檬，檸檬係勁酸，大家。檸檬係超勁酸嗰種。如果紅色就係可樂味咯。唔係紅色，應該係灰色。咁咧咁嘢個真係好鮮好鮮。咁大家都要買呢個試食鮮糖拍片。希望大家睇咗呢部片可以訂閱我，真係好鮮啊！好，我哋今次試食2粒，俾佢啦。啊，好麻煩啊！應該會勁酸。你嘅2粒。試食2粒，我驚好酸。應該會好酸啊！咁超酸嘅。我試食2粒一齊。2粒，1、2、3。好酸啊2粒冇咁酸喎。好酸啊！好酸啊！好啦，咁今次咧我哋試食，唔想試食3粒。試食3粒嘅話，酸到鬼咁死鼻。試食1粒。好酸啊！請大家睇完呢部片訂閱我同拉我條片。我有啲新出片都會有時會係試食片。仲拉我個 YP Boss。